今日咧就嚟到朗屏站咧，一齊去研究呢個大埔冰室嘅奧秘。咁而家咧身處朗屏站啦，咁我諗應該 B 出口行天橋嗰邊咧都可以去到嗰度嘅。我試下探下路先。推介大家嚟到呢個元朗嘅大埔冰室，大件夾抵食，可以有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。包括呢度係鄰近港鐵站、巴士總站，交通非常方便。今日我就要令到個味蕾爆炸。而家開始。為咗抵制呢個每日300份嘅洪流呢，我哋決定12:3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一齊排隊啦。條隊真係好鬼長。你會過嚟今日食元朗嘅大埔冰室，係愛定責任啊？係窮啊！係因為窮佢。係去大件夾抵食，所以支持到我去支持呢間店去食肉餅。因為今日咧本身係有啲得閒嘅，見到 Flash 喺度去咁鋪嗰啲咩大埔冰室肉餅飯咩肉餅陳法拉、肉餅、將味嚟炸彈，將過咗嚟。我哋喺屯門過嚟，我哋屯門踩單車踩咗半粒鐘咗。我都係屯門過嚟㗎。我真係。因為我聽講呢度嘅肉餅飯啊，真係大件夾抵食啊！係，咁所以我哋就專登由屯門搭輕鐵過嚟㗎。呢都係，我都係屯門 fans 嚟㗎。有啲咩期望啊？對肉餅飯？希望呢個大件夾抵食啦，跟住兩塊肉餅都大塊啦，係咪？希望見到肉餅陳法拉同肉餅陳煎排咯。期望就係大件夾抵食啦，真係味蕾爆炸咁樣。希望係味蕾炸彈啦，味蕾炸彈好啊！好多謝支持。排咗個鐘咧，終於可以見到呢個冰室嘅正面，條龍縮短咗一半，應該仲有一個鐘排我懷疑。等咗個半鐘啦，就嚟到我啦，好恐怖。試下名先，大塊啊餅，好香我覺得，好香肉餅味啊，用料好紮實咯，個味蕾可以爆，加個味蕾幾好。其實食完飯之後咧，條龍都冇點樣喐過。咁啱啱咧就嗰個肉餅幾好啊，佢係有啲油香味啦，亦都係有足料啦。咁亦都有2大塊啦，就夠飽肚嘅一般人。非常之贊成大家過嚟去享受呢個味蕾爆炸嘅時刻。推介大家食呢個全亞洲最好味肉餅飯。